位朋友，大家好，我係莊浩峰阿 Mark。咁今日我手上呢一份呢，就25-26年度嘅財政預算案，財爺呢就啱啱喺上個星期三呢就公布咗嘅。咁我都有啲睇法嘅，希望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喺財政預算案出嚟之前呢，大家應該都估到佢唔會係一份呢受歡迎嘅財政預算案啦，因為呢應該冇乜糖派啦，而且有一啲福利呢就應該會減少咗嘅。不過咧，我覺得今次咧係一個做實事嘅方案嚟嘅，好多嘅理念咧同埋政策方針都好接近我哋實政圓桌啦，而入邊咧亦都採納咗我哋唔少嘅建議嘅。咁喺控制開支之餘咧，佢亦都唔係某一個界別啊，或者某一啲嘅群眾去承受晒所有香港而家面對緊嘅財政壓力啦。咁所以我認為咧，佢都係一份負責任嘅財政預算案嘅，而且今次咧財爺都痛定思痛啦，我非常欣賞佢夠膽去處理一啲咧香港一直以嚟嘅公共收費問題嘅。咁首先我要講一講啦，就係呢個公務員凍薪方面啦。喺財政預算案諮詢期啦，我哋見到財爺咧就同佢提出公務員啦，呢個問責官員啦、行政會議啊、立法會議員啊、區議員啦，都應該一併凍薪1年。咁而今次咧，佢就真係完全咁樣採用咗我哋嘅説法啦。咁可能你會問啦，喂，究竟可以慳到幾多錢啊？呢班人去凍薪1年，點解唔減薪啊？咁樣咁我哋可以俾個數字啦，就係如果香港即係根據翻政府佢哋嗰條數咧，就如果係公務員咧加1% 嘅人工咧，咁個支出咧就大約咧就29億1年嘅。咁上年咧，如果淨係計加人工唔計跳 point 呢啲咧，咁公務員咧實際上咧個薪金嘅加幅咧就3點幾個 percent 啦。咁即係話1% 29億，咁嘅3點幾咧，起碼可以幫政府咧慳翻90億嘅。咁呢90億咧，唔單止係今年會產生呢個效用喎，因為咧就算你出年加翻薪啊，佢嗰一個嘅基數咧都冇咗呢個80-90億喺度啊嘛，所以對香港長遠以嚟嗰個公務員嗰個加薪啊，或者係嗰個薪金嘅支出咧係有一定嘅影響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係希望政府可以處理埋嗰個跳 point 嗰一個嘅幅度啦。咁而家咧喺我哋如果睇翻嗰個政府嗰個上年，即係睇翻過去10年啦，政府嗰個薪酬開支變動咧，平均咧就係每年加6.16% 嘅。但係同期香港嗰個工資平均薪金指數咧個變動咧就係3.36% 啦，即係話政府嗰個薪金開支變動咧係多過出邊嗰一個平均薪金咧多咗成2.8% 啦。而呢6.16% 入邊咧，其實就包括咗公務員嘅加薪啦，同埋跳 point 出嚟嗰個結果。咁我哋覺得咧，政府如果可以喺跳 point 嗰度揸緊少少，唔係話你去到某一個嘅年資可能符合基本嘅要求，就會自動去跳 point 嘅。你可能加多少少嘅審核啦，例如睇下佢係咪對某啲嘅政策有特別嘅承擔啦，係唔係即係有個 KPI 可以量度啦。咁如果係揸緊少少咧，我哋咧就認為香港嗰個公務員體制嗰個薪金嘅支出咧，有機會咧可以追平翻即係出邊嗰個平均薪金嗰個指數嘅變動，即係大約係3% 啦。咁由6點幾減到3點幾呢個差額咧，基本上咧就可以幫政府咧慳翻嗰大約90億喺度嘅，所以係做到一個真正嗰個財務嗰個紀律啦。咁第二個咧，我就要再講翻。喺呢個財政預算案公佈之前嗰個星期咧，我哋咧就曾經入咗一條政府法案嘅修正案咧，就關於呢個大欖隧道嘅。咁當時我哋嗰個嘅説法咧就係即係大欖隧道，咁佢就應該喺
非擠塞非繁忙嘅時間就免收費啦。咁政府咧嗰度咧就係保持一個收費不過平啲嘅。咁結果計出嚟嗰條數咧，佢咧就有成7點幾億啦，收翻每一年可以。咁但係其實成條隧道佢嗰個嘅支出咧，一年咧就大約個使費就4點幾億嘅。咁即係話政府唔單止收翻佢平時嗰一個嘅嗰個係成本，佢仲倒賺嘅。咁倒賺啲錢去咗邊咧？原嚟可能係補貼其他香港一啲另外嗰9條免費嘅隧道嘅。咁所以我哋覺得呢樣嘢其實好唔公平，因為政府講翻，喂，收翻成本，咁另外嗰9條點解又唔係收翻成本？點解要成條大欖隧道要新界西北嗰啲居民嗰啲嘅支出去幫補其他嗰啲隧道咧？我哋咧一路咧都諗唔明呢一樣嘢。不過咧，今次財政預算案入邊咧，財爺咧就講，喂，我哋而家嗰個財政預算咧嚟緊咧就會係用者自負，收翻成本啦，即係慢慢咧另外嗰9條有機會咧就會收翻一定嘅收費啦。咁啊，令到大欖嗰度咧唔需要補貼咁多，亦都有機會令到第日嗰個嘅大欖隧道嗰個收費咧一路向下調啊。咁呢個咧係俾到一個社會一個好強烈嘅訊息啦。因為之前政府咧都一路冇勇氣去解決呢一啲唔係好公平嘅嘢啦。因為一做咧就肯定會俾人鬧㗎啦。咁你唔做咧就唔會俾人鬧啊嘛。今次咧佢夠膽行出呢一步咧，我覺得咧對於佢長遠嗰個管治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嘢啦。咁所以我係非常之支持政府而家講出呢個用者自負同埋呢個收翻成本呢一個理念嘅。咁啊，另外啦，咁仲有2蚊優惠啦。2蚊優惠咧，政府就將10蚊以上嗰啲咧改咗2折，10蚊以下嗰啲咧就係不變嘅。咁其實就同我哋個提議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咧亦都揾過一啲公共交通嘅承辦商去了解究竟而家嘅情況會係點啦，有幾大影響啦。原嚟咧而家用緊樂悠卡，咁收緊10蚊以下嗰啲公交咧，大約咧有72%，即係或者應該咁講，而今日用緊樂悠卡去搭10蚊以下嗰條數嗰啲人啊，係佔整體大約72%。咁即係話今次修改咧，72% 嘅用家係完全冇受到影響嘅。咁而用樂悠卡去搭10蚊至15蚊嗰票價嗰啲人口咧，大約咧就佔26%。咁即係話有26% 嘅老友記咧，有機會咧就會俾多幾毫子至到1蚊。咁嗰個嘅開支啊，一個新加嘅開支啦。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即係多過15蚊嗰啲老友記啦，就可能會俾多幾蚊出嚟啊，1-2蚊咁樣。咁最緊要咧就係有條數要同大家分享下啦。政府咧舊年預計呢一個計劃咧就會使成63億啦，不過最新嗰個預定咧，咁佢咧就係用46億嘅。而我哋實政圓桌一路都同政府反映咧，以前65歲嘅人咧可以買嘅長者八達通一定要加張相上去啦，咁係杜絕有啲人濫用啦。咁不過咧，原來用咗樂悠卡之後咧，個預算由63億減到46億咧，的而且確係反映樂悠卡咧有一定嘅作用咧，係令到啲人唔夠膽即係亂咁買一張長者卡，跟住拍卡就濫用或者係違法使用呢一個嘅長者乘車優惠。咁呢度都慳翻2-3成嘅公帑嘅喎。不過咧，即係2蚊到而家咧都仲有啲漏洞啦，例如長車短搭呢一樣嘢。不過咧，佢如果用咗我哋2折呢一個方案咧，相信都某程度上可以解決咗一大部分嘅。咁但係咧，而家社會上咧都仲有啲聲音喺度話，喂，點解唔係上車拍卡落車拍卡用呢一個方案咧？咁即係我有機會都想影一段比較詳細啲嘅去分析上車拍卡落車拍卡呢一件事可唔可行嘅。不過簡單啲嚟講咧，你就會諗到，如果嗰部機係裝喺個車入邊，
咁就會造成咗你落車拍卡嗰一陣時有一個非常之混亂嘅情況出現。詳情咧，我之後會再同大家傾一傾嘅。咁啊，跟住啦，再講一講嗰個另外一個我哋提出嗰個重點咧，就係發債啦。咁今次咧，財爺咧都話：喂，我哋會逐步提升呢個香港嗰個發債嗰個對 GDP 嘅比率啦。以前咧，我哋係9至12% 嘅，財爺今次咧就話要加到去到15% 啦。咁咧，因為你如果唔發債咧，基本上未來我哋所有嗰啲基建咧就冇乜可能靠自己嗰啲錢咧去完成嘅。咁其實你借錢發債嚟做基建咧，就唔係用嚟即係叫做發債度日常開支咁樣啦。咁其實就等同你做生意，基本上你做生意你好少會自己一個荷包入邊揞錢出嚟去擴展啊，去投資未來啊呢啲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係開支咁，梗係唔得啦，即係飲飲食食嗰啲。咁對於政府願意而家提翻升去到15% 左右嗰個嘅債券即係發債去做一啲投資未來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嘅。就算我哋提升到15% 啦，我哋都仲係一個處於非常之低嗰個借貸比率嗰個嘅範圍啊。即係我哋諗翻，喂，新加坡講緊160幾個 percent 係嘛？你講緊係日本去到200幾個 percent， 呢一啲嘅經濟體咧，我哋唔去比較啦。但係俾翻我哋自己嘅國家咧，80幾個 percent 咧，我哋都真係仲有好多嘅空間去發債嘅。我哋咧就應該唔好似以前咁保守啦，應該咧即係逐步去翻一個適當嘅水平啦。咁啊，另外咧我都要講下有一個咧就係嗰個財爺就公布咗未來一年咧就唔會即係勾一啲，即係唔會叫做推出一啲嘅商業用地啦。呢樣嘢我哋係支持嘅，不過我哋又覺得你就應該咧同時間咧住宅用地咧都唔好勾埋出嚟嘅，因為而家其實我哋日日打開份報紙就見到有邊個蝕讓啊，有咩負資產啊，又跌咗幾多個 percent 啊。對於有一啲有樓嘅人嚟講啊，香港有一半嘅人有樓，有一半嘅人冇樓啦。咁有樓嗰啲人咧就會人心惶惶啊，因為一直以嚟香港某程度上嘅經濟都係處於一個實體經濟啦。咁亦都係叫做一啲人出嚟做嘢，可能同屋企人住，然之後咧就可能係買資助房屋，可能係居屋啦，然之後就跳上去買私樓啦，咁啊一路咁樣一個咁嘅房屋階梯上去嘅。咁如果你咧突然之間中間咧斷咗咧，其實對啲年青人啊，或者係對於啲畢業準備入呢個房地產市場啊，或者係自住嘅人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心理壓力嘅。所以我哋希望政府咧都可以同時間咧都唔好推住宅嘅用地出嚟啦。不過咧，你一定要 keep 住去造地，因為造地咧就係以防未來我哋需要用嘅時候可以即刻攞到啲地出去買啊嘛。咁唔好停造地，但係咧推地出嚟賣咧，我覺得咧可以停一停嘅。不過咧，今次財爺咧有啲嘢我哋係覺得非常之失望嘅，就係佢成份嘅呢個財政預算案咧係冇提過未來一啲新嘅旅遊體育基建項目嘅，仲係講緊即係啟德體育園。雖然大家對佢好大嘅期望啊，亦都喺啱啱嗰個星期六3月1號咧開幕咗，非常之盛大啊！即係香港終於有一個似樣啲嘅呢個體育嘅基建啦。咁最近咧迪士尼嘅業績啊，大家有眼睇破晒紀錄咧。原因咧就係因為全世界嗰個消費模式改變晒啦，而家係講緊體驗，就唔係講緊消費。冇人咧再走去嗰啲咩購物啊嗰啲咁嘅嘢。你見而家香港嘅零售業都真係一路係咁跌啦。咁其實你明知嗰個消費嗰個嘅模式改變咗啦，咁今日我哋一定要處理啦。啟德可以做到，迪士尼亦都可以做到。佢新嗰個 CEO 喺佢面臨每一年蝕緊錢嘅時候，佢做咗一個新嘅園區出嚟做 Frozen， 全世界第一個
結果咧就令到今年迪士尼嗰個業績咧創咗開迪士尼以嚟最高嗰個收入、最高個 EBITDA， 亦都係最高個利潤。呢樣嘢咪就係你肯創新咯，肯投資咯，你就可以見到個未來㗎啦。咁今次財爺咧就完完全全咧冇提過欣澳填海嘅研究，咁決定一個乜嘢嘅項目咧，佢咧亦都係喺呢度咧完全咧係冇討論過嘅。咁啊啟德咧而家咧就主要就係即係運動啊，同埋呢一個演唱會啦。咁欣澳咧就絕對應該係做翻一啲賽車啊，而家香港冇嘅一啲嘢啦。咁呢樣嘢對香港長期發展咧就非常重要啦。我哋亦都相信啟德咧可以做得到嘅嘢咧，我哋香港其他新嘅基建項目咧，只要一出有話題性嘅、夠宏偉嘅，亦都係符合呢個市場嘅需要嘅，一定咧可以做得好啦。咁總括嚟講啦，我莊浩峰係非常接受今次財爺提出嘅呢個財政預算案，非常有勇氣，亦都咧非常之負責任。咁今次同大家分享咁多先啦，遲啲再同大家傾下其他，拜拜。